早晨，我哋今日就去到輕軌站。咁我哋呢依家呢就喺高雄展覽館站啦。咁我哋準備呢就等一等，然後就會搭輕軌噶啦。咁我哋呢一陣間呢就係諗住去壽山動物園。咁同埋呢諗住去壽山動物園之前呢就食過鴨肉飯。咁所以一陣間呢我哋就會喺壽山公園站嗰度落嘅。輕軌嚟啦！咁我哋依家就行去攞我哋嘅單車，咁就都好方便啦。而且我哋呢，琴日即係琴日全日踩咗都2-3次單車，都係未俾過任何錢嘅。咁你喺個電話嗰度呢，入完嗰個曲之後呢，咁佢就會個單車就會自動搜尋噶啦。咁而家呢，成功咗之後呢，就可以取車啦。話說我哋揀咗踩單車上壽山動物園啦，然後我哋一路踩到去有個位嘅時候，係啲類似屋村嘅地方，然後佢就話此路不通，如果去壽山動物園嘅遊客就唔好喺呢度上去啦。咁所以呢，我哋就冇踩到上去個位啦。which 我哋就揀咗兜一個遠啲嘅路去返我哋要泊車停車嗰個 point 啦。由我哋依家就去到一個地點，就係一條好長嘅斜路，而係俾車行嘅。然後我哋已經好攰啦，跟住我哋就喺度諗緊，應該要繼續搬架車出去啊！但係我哋呢度有個咁嘅欄啦，應該搬架車出去再行上去啊，定係應該要踩翻架單車落山去個另一個近啲嘅 point，然後就搭翻巴士上去壽山動物園呢？好啦，我哋推咗上嚟啦。有一半踩下，我嘅朋友喺嗰度，好遙遠嘅嗰一方，跟住可以望到高雄嘅風景，都幾靚。我哋成功啦！我哋成功到咗啦！耶！耶！耶！點解佢變咗咁樣嘅？哇！好亂啊，個頭！佢跑走咗啦！我一懟個鏡頭過去就跑走咗啦。哦，係喎，喺嗰度啊！有個小水池，但係我見唔到水豚喺邊。冇水豚啊，點算啊？咁就淨係見到迷你龍啫，羊駝，但係我都冇見到羊駝。冇見到任何嘢。我哋終於見到除咗狐獴之外，其他嘅動物啦。喺呢度。我哋啱啱搭完呢個遊園小火車，佢係一架小火車，然後就會帶你遊勻咗成個壽山動物園啦。因為始終我哋喺架車上面啦，所以係好遠好遠咁樣見到啲動物啦。咁跟住我哋就諗緊要唔要再行翻上去就睇翻嗰啲動物啦。但係要行好耐啦，因為真係好遠啦。好啦，經過一番嘅掙扎，我哋就決定呢，就唔去山上面啦。咁我哋呢，就唔去呢度啦，因為嗰度要上斜路嘅。咁我哋就會去呢個地方。我哋第一個見到嘅動物就係袋鼠，佢哋叫做沼林袋鼠。佢哋全部都坐晒喺地下，唔知做乜嘢。好啦，我哋決定要離開壽山動物園啦。我覺得香港海洋公園睇動物會開心啲，因為香港海洋公園由於小火車要出發，我覺得香港海洋公園會開心啲，係因為貨人類嚟講，貨遊客嚟講會有多啲冷氣啦，跟住動物同動物之間會個館會近啲啦，多啲嘢睇啦，因為呢度就真係好似一個香港動植物公園嘅放大版。咁但係呢度嘅話，當然價錢會相宜啲啦。咁同埋有時都可以好近距離咁睇到動物嘅。咁
但係就真係好睇彩數咯。咁同埋呢度當然冇咁多人啦，海洋公園有幾多人啊？咁同埋呢度嘅動物種類都同海洋公園有啲唔同啦。咁但係海洋公園會多啲即係鼠類啊，即係會有好大小嘅魔鬼魚啊等等。咁但係如果冇話特別好中意動物嘅話，我就覺得可以 skip 咗壽山動物園都 OK。咁我哋依家咧睇完壽山動物園咧，咁我哋就會出發去翻市區。咁我哋咧就會去博爾藝術特區嗰度啦，因為我哋今晚咧買咗飛睇一個舞台劇嘅演出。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咧去睇我哋嘅劇場演出啦。咁呢個劇場演出咧就叫做落日轉運站。咁其實咧佢係分咗兩套 show 嘅，咁你就可以單買一套 show 啦，或者兩套都買晒嘅。攞到飛啦，咁我哋咧係喺佢官網嗰度咧買飛嘅。咁我哋咧就兩個演出都有買到飛啦，咁就係一個套票咁買啦。係一個咧就係列車火車飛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飛機飛咁樣嘅。啱啱咧就睇完無光飛航同埋落日轉運站嘅演出啦，兩個都好正。咁就首先講咗無光飛航先啦，無光飛航咧係一個聲音劇場嚟嘅，咁佢就入邊係全黑嘅，佢就模仿翻你去上飛機啦，然後就喺飛機度度過嘅一段旅程咁樣嘅。佢嗰個聲音嘅變化啦，佢都會有個距離喺度啦，即係可能有人喺隔離行過啊，又或者係啲空姐空少去拉翻嗰個簾啊，佢全部嗰啲場景佢都會做咗俾你。跟住然後因為嗰個 ASMR 嘅嗰個效果真係好勁嘅時候咧，咁所以有好多位我都會覺得好似佢做嘅嗰個聲音效果都會係好令你毛骨悚然。咁所以咧一睇完無光飛航嘅嗰個演出咧，我係真係個心係完全嚟一嚟啦，一去廁所嘅時候，背咗廁所勁黑啊，咩然後得自己一個啊，跟住然之後都覺得有啲恐怖啦。都覺得有啲恐怖啦，我頭先踩到嚿石，然後唔小心棘咗一棘。咁同埋咧，佢係有少少似 4D 戲院咁樣，係你都會 feel 到嗰種震動嘅，即係好似係真係你嘅踩住嘅腳嗰個地面嗰個機艙嘅地下，跟住之後去到你嗰個凳背，你都會 feel 到飛機升起即係行緊嘅時候嘅嗰個震動咁樣嘅。落轉運站咧，佢就相對地係有啲唔同嘅，佢個感覺係輕鬆啲啦，同埋有真人嘅演員去做互動啦。咁佢就唔係好似上半 part 咁樣做飛機啦，佢下半 part 咧就係做火車列車啦。基本又好中意佢嘅 ending，就係因為其實佢嗰個概念就係喺你張車飛上面咧寫咗個包廂啦，寫咗你做緊 number 啦。咁但係咧佢係冇寫到個目的地嘅，咁然後佢就嗰個重點就係想話你要揾到自己目的地，你先至可以落車咁樣。咁所以就佢最尾咧就會邀請翻所有嘅參加者、所有嘅觀眾，咁就喺嗰張車飛上面咧就寫翻你嘅目的地。咁我覺得呢個時候我估到啦，肯定要寫目的地啦，咁樣就肯定要喺呢啲儀式咁啦。咁但係咧你寫完之後咧，佢會同一時間咧就喺後面做啲手腳，咁然後就會令你有個小嘅儀式咁，即係再進一步咁樣去話俾你知，你嘅目的站到啦，咁你可以呢個站係你嘅目的地啦，你可以落車啦咁樣。呢個就係我第一次嘅沉浸式劇場嘅一個體驗，咁我自己都覺得好值得，同埋因為即係台灣人做呢啲真係好似感覺上係即係佢所有嘅 marketing 啦，即係去門口 reception 啦，去到佢嘅車飛啦，所以我就覺得成個體驗都好好讚。如果中意我呢條片，記得 like、comment、share、subscribe。